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 啊。今次係我第一次拍片，如果有啲咩做得唔好呢，請大家多多包涵啊。好，咁而家即刻開始。好，開波。一開始呢，玩 Minecraft 呢，最緊要呢，係首先掘木先嘅。而家掘少少木先啦，大概掘十幾嚿差唔多啦。嗱，大家你單咗 Minecraft 時呢，如果你見到有咩同我唔同呢，你又唔使驚嘅。因為呢，我呢度係裝咗嗰個材質包，所以啲嘢同你唔同嘅應該，除非你個材質包同我一樣啦。嗱，同埋呢度有個毛啦，呢啲你唔使理嘅。掘埋呢棵就差唔多啦。搞掂。嗱呢個橡木啦，佢擺落嚟就變成木材啦。跟住木棍係咁整嘅。木棍。跟住工作台係咁整嘅。咁又棘咗一把工作台出嚟啊！跟住把木棍擺喺度，跟住呢就合個木稿出嚟。同大家講一樣嘢，一開始最好你又唔好合嗰啲咩木斧啊、木鏟嗰啲啊、木劍嗰啲，因為你直接用石稿掘晒啲石，一次過整石武器，費事嘥啲木啊。因為啲木呢遲啲要整屋嘅，所以好有用啊。係啊，掘啲石頭先啦，但係掘廿幾嚿差唔多啦。一開始係咁上下啦。掘埋呢少少差唔多，掘埋呢兩嚿。跟住呢，你撳右 click 呢，可以將啲嘢擺出嚟嘅。哎呀，哎呀，揸架搞掂。撳右 click，跟住呢度擺喺呢度，咁樣擺呢，哎呀，所以合到一個石稿出嚟。跟住再咁樣，再擺一嚿石喺度，就合到個石鏟。跟住咁樣擺，再合一把石斧出嚟。木棒唔夠添。咁樣擺，再合到把石劍出嚟。跟住其實你基本上呢，可以掘咗呢嚿嘢先噶啦，跟住就開始繼續伐木，等待夜晚嘅來臨。咦，係喎，唔記得教翻啲嘢先。我高手嚟嘛，梗係玩困難噶啦，係咪先？得，繼續準備夜晚要起屋啊，咪隨時死嘅夜晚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搞困難噶嘛。咦，係喎，我都要揾啲食物先喎。咦，哇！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啦。一講冇乜食物呢，即刻隻雞俾我。哇，正啊雞啊！雞，一斬即死，一刀死嘅啲雞係。跟住豬同牛呢，都係就兩刀死嘅。玩呢個 Minecraft 呢，除咗木最緊要之外呢，第一樣最緊要，其實掘木都係第二緊要嘅。最緊要呢都係食物，因為如果你冇食物嘅話，就算你玩到幾勁都冇用啦，因為你餓死咗嘛，係咪先？大家話我有冇講錯先？冇嘛。所以呢，我都掘定少少咩先，跟住而家繼續掘。唉，有幾多個木啊？廿幾嚿唔夠。跟住
去對面嗰沙漠睇下先，可以揾到遺跡喎。哇！有遺跡，有遺跡，有遺跡，正正正正，有遺跡，好似係，我睇清楚啲先啊。好似就有遺跡，係咪呢？嗰個係咪遺跡嚟嘅？好似就係，可能我睇錯啦吓，真係我睇錯啊！嗱，睇錯呢啲嘢成日有噶啦，嗱，大家唔好怪啊。咁我唔理啦，繼續伐木先。係喎，掘啲沙喎，瓷器都好有用嘅，因為要整玻璃啊。屋企要擺多啲玻璃窗咁先靚嘅。我多數呢會拍一集裏邊有 part one、part two、part three 嘅，因為呢，嗱，我拍片一嚟，我拍片工具呢，最多只有拍10分鐘，我大約覺得一集應該30分鐘，最多應該30分鐘就差唔多啦。好，繼續。咦，睇下有冇啲動物俾我殺？哇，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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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嗱，羊毛呢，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嚟嘅，先殺咗豬先。嗱，羊毛呢係攞嚟整床嘅，費事喺夜晚死嘅，最緊要就係羊毛，所以而家先殺羊毛先，一刀搞掂你。原來要2刀嘅。咪走啊你！咪轉嚟轉去，死啊！嗱，要3嚿羊毛嘅，等陣教大家床點合啦。而家殺啲豬先，死咗隻豬。嗱，上邊一提，我而家玩緊嘅係1.4.6嚟嘅，費事夜晚時死啊！咦，有幾多嚿木啊？差唔多啦，可以起屋噶啦嗰度。唔好理住，殺啲豬先得。啱啱講過啦，食物最緊要嘛，係咪先？而家有咩好做呢？仲有冇豬啊？咦，啲豬俾我殺晒啦！好彩，就係呢個草原起屋啦，咁靚，係咪先？先殺豬，屠豬，屠豬，咁咪搞掂咗隻豬啦。咦，有雞，有雞屠雞。咦，唔好屠住都係。而家有咩做呢？甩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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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冇事啊。而家諗下咩做先？係啦，就係鏟平呢一片草地。嗱，呢啲係好緊要嘅，遲啲你可以唔使殺動物呢，跟住種嗰啲植物，跟住可以食麵包嘅，又係正嘢嚟嘅。而家點呢？係啦，養幾棵呢啲咁嘅嘢先，得，跟住就起屋先啦，擺嚿咁嘅嘢，跟住再攞個木出嚟，跟住起，差唔多夜晚，見唔見到？因為差唔多夜晚啦而家，所以呢，一到夜晚呢，就係最危險嘅時候。最危險嘅時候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會死咁解咯。所以呢，即係最好呢，趁未夜晚之前起定間屋嘅。但係呢，我又多數啲低手多數要咁嘅，但我都唔算好廢啫，係咪先？起碼教大家咁多嘢。哇，有排起啊！